100個人就有100個唔同嘅 BDSM 故事，透過呢啲故事打破刻板印象。受訪者個人立場同埋分享唔代表 VHK 嘅立場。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 BDSM 嘅資訊，或者有故事想分享，都歡迎留言俾我哋。VHK.TrueSelf。我哋今日就請到分享者阿雪同我哋分享佢嘅故仔啦。阿雪，你可唔可以簡介下自己？Hello， 我係阿雪啦。咁我係偏10嘅角色比較多嘅。如果真係要講話比較偏好中意玩乜嘢，就係偏窒息啊，或者被命令啊、手扣嗰啲會比較多啲。哦，咁你係咩途徑接觸到 BDSM？ 其實我覺得我接觸 BDSM 嘅途徑係好多大大小小唔同嘅情況底下接觸到，但係真係講有個觸發點，有個 trigger 位呢，就係有一次同 FW 一齊啦。跟住呢，我係因為特登唔聽話，想俾佢打，跟住俾佢打之後呢，我又覺得係冇反感嘅。就係嗰陣時候，我覺得喂，其實俾人反制都幾有樂趣啦。咁樣嘅情況下，我就決定，其實呢個係咪 BDSM 嘅其中一樣嘢呢？於是我就開始去嘗試了解多啲啦。咁我想再推前少少啦，就係你再早期啲嘅時候，你有冇醒起係接觸到有關 BDSM 嘅文章啊，有關BDSM 嘅電影啊，定係某啲畫面令到你知道可能你中意呢樣嘢啊？電影嘅話一定有嘅，嗰陣時候好興 50 Shades of Grey 嘅，但係個情況就係呢，我嗰陣時候睇50 Shades of Grey 呢，我係完全冇感覺㗎。我係甚至覺得哇，呢樣嘢好恐怖，我呢一世都唔想接觸嘅嗰一種 feel 嚟㗎。但係又唔知點解係去到後期同 FW 一個 episode 先至令到我覺得係有樂趣，所以願意接觸咯。我想問多少少，我覺得好有趣，就係通常呢，好多人入圈就係因為格雷啦，但係點解你會覺得格雷咁恐怖同埋咁唔想接觸 BDSM？ 其實我真係唔肯定點解。嗱，我而家真係好初步咁諗，可能係因為我嗰陣時候仲細啦，即係我完全係體會唔到呢一種嘅樂趣嘅，同埋我見到痛呢一樣嘢，我共感程度好強㗎，即係我見到你痛呢，我會自己都覺得好痛。咁所以嗰陣時候咧睇嗰套戲呢，我就覺得一個女仔係俾人恰到咁痛，咁樣咁痛苦喎，我唔明點解會有人中意喎咁樣咯。哦，其實你而家接觸咗 BDSM 幾耐？其實我係2025年嘅4月先真真正正咁樣去接觸去學嘅。即係而家大概係大半年左右，差不多大半年啦。啊，咁其實 BDSM 對於你嚟講，你覺得係代表咗啲咩？其實我係有啲改變，因為我一開頭單純覺得 BDSM 只係一個性癖嘅一環，即係我將佢諗到好普通、好普通、好簡單嘅意思。但係去到而家接觸咗大半年啦，雖然時間都仲係好短嘅，但係可能喺我嘅角度嚟睇，係着重喺內心嘅程度比較多啲。因為喺 BDSM 入面，我係認識咗自己多少少啦，揾翻自己嘅途徑。因為曾經有一段時間我自己都好迷嘅，但係諗清楚，即係喺 BDSM 入面有啲概念啊，或者開始誠實翻去面對翻自己中意乜嘢、唔中意乜嘢嘅時候，其實嗰個啟發係俾到我自己係更加多嘅啟發性咯。我會話頭先講啟發啦，你覺得係啟發咗啲乜嘢？我覺得其實近排我最大嘅嗰個啟發點就係我發現自己一個人都可以過得好地地咯。因為我以前呢，我係好需要靠一個人嘅陪伴，一個人嘅存在，甚至我要靠係同男人一齊去揾到我自己嘅價值。我需要一個男人去顯得我好似係有啲用嘅。但係喺經歷呢大半年，真係開始接觸 BDSM 啦，跟住慢慢我就發現個啟發性其實就係着重點係原來一個世界我係唔需要圍住任何人轉咯。其實個世界可以圍住我自己轉，我自己開心，咁就已經好足夠咯。最重點係我覺得我自己有價值咯，而個價值唔係來自於一個男人去俾我咯。我覺得呢個話題都幾得意，因為呢間唔中就會有人講呢，其實覺得 BDSM 好父權，覺得一個女人就係喺入邊就係俾人欺壓啊，純粹係依附喺男人身上面嘅嘢。咁反而係你呢個觀點就係其實你係由 BDSM 就睇到自己價值。有啲人覺得 BDSM 係好父權嘅一件事，但係其實我有唔同嘅睇法嘅。因為如果 BDSM 係真係啲人講到，即係真係有個小部分人講到咁父權嘅話，咁
應該係唔會出現有女性嘅 dom 或者女性嘅主導者咯，即係我係咁諗咯。咁所以其實我覺得 BDSM 嘅世界係更加多角度啲、多元化啲嘅。所以我覺得有啲人覺得 BDSM 係好父權嘅一件事，其實係單純係因為佢哋唔認識，或者佢哋有自己既定嘅諗法，而呢個既定嘅諗法已經好深咁樣扎根咗喺佢哋個腦入面。佢哋未必係好即係又唔可以話好唔嘗試嘅，但係即係當你好根深蒂固咗呢個諗法嘅時候咧，你好難聽到其他嘅聲音啊。頭先問咗，其實 BDSM 對於你嚟講係代表咗啲咩啦？ BDSM 對你有冇改變咗啲乜嘢？最大嘅改變係真係會逼我思想上分析自己會多咗嘅。因為其實好老實講，我自己甚至去到而家都係單純覺得見步行步就冇乜問題嘅，我唔多點諗我自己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但係 BDSM 就反而令到我覺得我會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咯，即係呢個已經唔係單純地話我想成為一個點嘅樣嘅十，唔係單純呢個地步噶啦，已經係講緊如果我係十，我想我自己係一個點樣嘅十，但係當我去返一個人嘅身份，我又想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嘅身份。OK， 如果我係想呢兩個角色係重疊嘅時候，我又希望我個樣係點樣嘅呢？呢個係令到我最諗得最深嘅一件事咯。即係你而家探索咗 BDSM 一段時間啦，咁你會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我覺得對我嚟講，而家我最希望做到嘅位就係我唔好令到我自己後悔咯。我希望我可以 keep 住喺我覺得我自己有進步嘅情況底下就 OK， 即係我唔需要去諗我要去達到某個人嘅期望，所以我去做呢件事，又或者覺得因為我想俾人揀，所以我要去對我自己好苛刻，或者我要屈就我自己去成為人哋理想中嘅十或者一個人咁樣。但係我而家係冇呢啲諗法，因為我單純就係我淨係想做最真嘅自己咯。咁最初頭你其實未開始實踐之前啊，你其實有冇諗過自己係一個點樣嘅十，或者你想揾一個點樣嘅 dom？如果話想成為一個點樣嘅十，我初時呢，我係想走偏向好似會諗嘢多啲啊，即係個人設就係智慧型嘅嗰一種多啲嘅。但係去到而家嘅轉變呢，就係 more like 只要我做我自己，即係衰啲講句，哪怕我講粗口都好，都唔等於我冇智慧噶嘛。咁所以呢，我就慢慢即係 like 會越嚟越變翻去到我自己一個人啦。我覺得其實最明顯嘅點就係無論我係十定係我做翻我自己都好，其實兩個重疊嘅空間係好闊噶。如果講到話想揾一個點樣嘅 dom 呢，其實我覺得係有啲人呢就會話技術好緊要，經驗好緊要，但係對我嚟講嗰啲全部都係後話咯。最簡單啦，一開頭可能係一啲價值觀啊，一啲思想上嘅碰撞啊，肯唔肯尊重人，係咪願意 stay humble？ 我覺得呢啲都係要睇嘅。其實因為始終可能我偏好係睇腦，同埋我偏向係走內心層面嘅時候，我會覺得最緊要係個話題上有冇啲咩火花碰撞，但係我哋又可以傾到，又可以係有啲共鳴嘅位咯。喺 BDSM 圈入邊有好多人呢，佢哋會有啲刻板印象就係十應該係點樣嘅，dom 點樣係咁樣嘅。咁呢，有啲 dom 可能佢哋有個 FF 中嘅十啦，就係話一定好聽話嘅，冇主見嘅。你有冇遇過呢一種 dom？其實係真係有遇過嘅，但係唔係建立咗關係嘅，單純嗰陣時候仲係認識嘅狀態啦。你遇過嘅一個 dom 想發展關係嘅事？其實如果想發展關係呢，就除咗啱啱提到嗰個認識完，跟住就冇再聯絡嘅嗰一位啦，跟住就已經講緊係我前 dom 噶啦。完咗關係之後呢，就喺呢一個階段，其實我係諗咗好耐嘅。我會覺得係咪真係我因為太急，所以我有啲嘢我無視咗。我一開頭我會覺得係只要我唔出聲，咁慢慢冇人提呢件事，咁咪迎刃而解咯咁樣。但係去到而家回望翻，其實我就會知道，其實有啲嘢唔係咁簡單咯。一個人傾唔傾到，肯唔肯傾，呢個先係最 major 嘅位咯。
即係其實係咪主要係雙方夾唔夾，同埋其實好多時係頭先講話技術啊、經驗啊，其實人品同人格係更加重要。我會偏向睇人品人格比較多過技術經驗嘅。另一樣嘢呢，其實就係我覺得喺溝通模式上，我覺得真係要睇嘅。對方又係點樣嘅狀態呢？如果嘈交嘅時候，咁對方都係會情緒不穩啊，會偏向係佢都會比較容易嬲啊嘅時候，咁我又覺得可能就未必咁適合咯。咁我想問，其實你同你個前當嘛，你哋係識咗幾耐就開始確立關係？嗰陣時候我認我自己偏急嘅。嗱，我哋係25年嘅4月開始 message 得多而熟絡咗啦。然後呢，因為我哋遠距離嚟嘅，我前當係台灣人嚟嘅，咁我就6月嘅時候飛咗過去台灣去揾佢。其實係好短嘅時間相處嚟嘅啫，我哋得2日時間係真係 face to face 咁樣相處。咁嗰陣時候又覺得，喂，相處咗嗰2日又好似冇乜衝突，又好似玩得幾開心，又幾啱傾，咁建立關係啦咁樣。咁但係亦都就係因為當初係咁急嘅情況底下建立咗關係，變相其後就會發生有啲問題。點解初頭你會揀一個台灣嘅當？其實當初我冇乜地區限制嘅，即係我單純覺得，台灣同香港距離又唔係好遠啦。咁我嘗試去講國語，跟住我又嘗試我啲信息用書面語，咁看似嗰個語言上嘅障礙都唔係一個問題。跟住文化上嘅情況，即係你唔會好似香港同一個西方國家比嘅嗰一種文化差異咁強大噶嘛。跟住我就覺得，其實好似都會克服到啊，咁唔係問題啦，咁建立關係啦咁樣。咁但係就係去到後期，其實亦都係因為遠距離令到我發現我係好需要陪伴嘅。嗰陣時候係冇諗到咁多，亦都冇充分考慮到咁多，冇分析咁多有機會存在嘅大大小小問題，單純覺得試咗先算。咁所以嗰陣時候就建立咗一個遠距離嘅 DS 關係啦。協商方面呢？呢個就真係語言上會有啲情況嘅，因為係我哋例如傾偈嘅時候呢，我要特登去轉翻做書面語啦。咁又或者係一啲情緒上嘅嘢，我唔知點樣用一個更加好啲嘅字去表達我嘅意思啦。咁就變相過濾咗啦。講緊一啲比較開心啲嘅 topic，你唔會覺得係有好大嘅問題存在，你單純覺得我嘗試講，佢嘗試 get 到，大家開心咁就 OK 啦。但係當你去到有摩擦有爭執嘅時候呢，呢個就成為咗一個最大嘅關卡，因為就其實本身你喺爭吵你喺爭執嘅時候，可能佢講嘅嘢我未必好聽得入耳㗎啦。本身已經係咁樣嘅前設底下，佢仲要用一個我唔熟悉嘅語言去同我講嘢喎，咁我要諗嘅嘢就更加多啦，或者我聽唔明嘅嘢就更加多啦，咁變相嗰個摩擦爭執嘅位就更加越嚟越多咯。假設我同一個香港人，我哋嘈交，我哋會 get 到對方100%，但係我同我前當嘈交，我哋只係會 get 到對方30%㗎咋。當你哋爭吵或者嗌交嘅時候呢，你最尾會點樣作結㗎？其實我哋最尾嘅作結呢係一個反面教材嚟嘅，因為通常呢，我係比較波動嘅嗰個嚟嘅，跟住但係去到嘈到咁上下呢，我就會直接寫一句，算啦，唔傾啦咁樣咯。但係我嗰陣時候我真係諗唔到更加好嘅方法，因為你要我去用書面語繼續去嘈交，我覺得好吃力；你叫我用國語嘈交，我都覺得好吃力。跟住我就覺得，算啦，我留翻啖氣喺個肚度啦，我唔講啦咁樣咯。咁有時大家冷靜下都係好事嚟嘅，好過繼續嘈落去，都係 get 到大家30%咁樣。都係會有啲好似雞同鴨講咁嘅 feel 咧，有陣時候會係。咁如果你而家回望翻啦，而家嘅阿雪咧，你見到當初未確立關係之前嘅阿雪，你有冇嘢想同佢講？其實好老實講嘅，如果而家嘅我見到當初嘅阿雪呢，我都係會叫佢去試咯。因為我覺得呢啲如果當初嘅阿雪冇經歷過呢，其實而家嘅阿雪應該會同以前係一模一樣咯，冇辦法進化成為阿雪2.0咯會。咁或者係喺阿雪未進化成2.0之前啦，咁你有冇啲建議會想同佢講？即係因為可能佢都會試，咁但係你而家經歷過啦。你會唔會有啲建議話你相處應該點樣啊？你哋溝通應該點樣啊？我會話當初嘅阿雪可
可以唔使諗得咁複雜，唔使諗到自己係有人設一定要做一個好智慧型嘅神，亦都唔需要真係覺得自己真係咁差，去將自己放喺一個咁卑微嘅位置。唔係遷就可以得到自己想要嘅嘢，有陣時候係反而做最真嘅自己，人哋中意咪中意咯，唔中意咪唔中意咯。咁你又控制唔到人哋點諗嘅時候，你咪由得去咯。多謝你，多謝你願意分享你嘅故事。有啲人會對 BDSM 好有刻板印象嘅，就係覺得BDSM 就係好變態啦，就係好父權啊，淨係玩暴力嘅、家暴嘅。咁你有冇啲咩説話想同佢哋講？一個人喺未完全認識一件事之前，嘗試先唔好有自己嘅既定答案，亦都唔好因為自己嘅立場而去限制咗自己咯。我覺得其實呢個都唔係淨係單純講 BDSM， 而係當你一個人去面對人生大大小小嘅事都好，聽每一個 topic 都好，嘗試去了解咗先，聽咗先，你係真係分析過，你多角度咁樣聽晒，你都 research 過啦。跟住你先至去揾，你覺得係最符合你自己嘅 conclusion。我覺得呢個先係最重要咯。你有冇一啲説話想同一啲新接觸 BDSM 嘅人講？我會話 BDSM 係一個冇完全啱或者完全錯嘅觀念咯。甚至有陣時候，因為我係偏向會聽好多人講嘢嘅人嚟嘅，我有陣時候會聽到我哋所講嗰啲新派啊或者舊派嘅人思想上係有啲碰撞啦。咁但係呢啲時候，我覺得尤其你係新接觸啊，你係白紙一張，你係索水海綿嚟嘅，你可以嘗試兩邊都聽，去揾到即係對於自己最適合嘅模式同埋框架同埋一種做法咯。但係我覺得即係 BDSM 其實始終都係一個框架嚟嘅，最入面嘅細節入面你點樣填窿窿呢？其實係關乎你同你嘅 partner， 或者係甚至如果你未有 partner， 其實一切都係靠你自己去話事。另外一樣嘢就係因為你會多角度咁樣去聽每個人講嘅嘢啊，所以你嘅獨立思考係超級重要咯。人哋講咩嘅時候，其實都只係一個 reference 嚟嘅啫。你要揾到覺得自己係啱自己嘅，同埋自己覺得舒服嘅做法，呢個先係最重要嘅一環。好，我哋今日嚟到最後一條題目啦。阿雪，你有冇一啲你對於 BDSM 你有啲疑問嘅？你其實一路都可能諗緊，你都我都未有答案嘅問題，你想問下聽眾，你哋會點樣諗？其實我想貪心啲，我想問兩個問題嘅。嗱，呢兩個問題其實都冇標準答案嘅。第一個問題就係喺 BDSM 入面，當你去選擇一個 partner 嘅時候，你會選擇一個適合嘅人，定係選擇一個有好感嘅人？第二個問題就係，如果我假設你個 BDSM 變成咗功能性嘅時候，咁你嘅答案又會唔會有改變呢？我覺得呢個係幾值得探討嘅，因為當你問每一個人呢，有啲人就覺得好感係要偏重啲嘅，但係有啲人就覺得即使我唔中意都好，但係我哋起碼價值觀夾，所以我哋會行得長遠，所以我寧願揀一個冇好感嘅人啊。我想問少少，你第二個問題就係功能性，其實功能性即係點解？我所認知嘅功能性，對我嘅理解呢，嗰個功能性嘅定義呢，係指有啲人可能單純係冇情感嘅發展嘅，單純覺得例如假設我係 Dom，你 fulfill 咗10嘅角色，我喺我做 Dom 嘅角色底下，我得到咗滿足啦。你喺你做10嘅角色底下，你都有開心快樂滿足啦。OK，and that's it。我哋係唔會有任何越界，單純係我得到我嘅 reward， 你得到你嘅 reward，and that's it 咁樣嘅情況咯。因為有啲人呢，佢哋可能偏向即係覺得 DS 係唔需要傾咁多嘢，我唔需要對你有好感嘅，好似嗰啲 TVB 角色咁樣，我叫你要做嫦娥，你做到嫦娥呢個角色就得㗎啦。係咪有少少係大家嘅界線定喺邊度？即係我哋只係譬如喺相處入邊或者喺房入邊，我哋做 Dom 10啦，我哋喺房好開心就可以啦。我哋出咗房之後呢，你做任何嘢我都唔 care 㗎啦。其實係有啲似呢一個概念嘅，的確。OK， 好，咁呢兩條題目呢，就留翻俾聽眾大家睇下有啲咩 feedback 啦。咁今日多謝阿雪啦，多謝你嘅分享啦，多謝你。都非常之多謝邀請我嚟去做呢一個訪問。好多謝你，好，拜拜。拜拜。